好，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個 touch screen 喺呢個 EEPC 上面嘅。咁好多人都見過 touch screen 響一個用 Windows XP 嘅 EEPC 度啦。咁但係今次呢個呢，就係 CentOS 嘅，即係佢 default 嗰個 Linux 嘅 OS。嗱，而家已經係裝好咗，你會見到個 touch screen 呢都好暢順嘅。隻 mouse 可以嗰個 arrow key 呢係可以用到嘅。咁我哋可以睇睇啦。咁主要呢，其實本身部機呢係可以 detect 到個 touch screen 嘅。但係唯一一個呢，就係因為佢仲未做 calibration 啊，所以啲位會唔準。咁我哋呢裝翻一個 touch kit 之後呢，咁呢我哋就可以做到一個校正嘅功能。咁我哋睇睇先嚇嗱 ，tools， 咁我哋做咗校正㗎啦，已經做咗4點校正。咁佢哋都有個25點嘅校正嘅，到時可以做一個準確啲嘅位置嘅校正啦。咁呢，我哋可以試下 draw test。啲嘢完全好清楚㗎，啲筆畫都好暢順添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公仔啦。OK，咁甚至乎呢，係 control 啲 program 呢，亦都冇問題嘅。譬如我哋可以上網啦，睇下嗱，睇網頁呢，其實都幾暢順嘅。咁譬如我哋可以去到EPC 啦，可唔可以睇翻 EPC 我哋 forum 度嘅嘢嚇？OK，睇網頁冇問題啦。咁我哋亦都可以去或者去試下啲繪圖啊。嗱，呢個呢就係呢個俾小朋友玩嘅。咁我哋揀隻顏色先。好，畫個蘋果。好多完全冇問題嘅。OK， save。咁呢，大家見到個 touch screen 呢，本身呢都非常之暢順嘅。好多謝大家收睇嘅。